喂，又系我 Jo 啊！今集唔系讲汽车，唔系讲啲咩新嘅玩具，又唔系教学帮我讲乜嘢咧，纯粹想同大家倾偈嘅啫。咁拍咗咧，唔经唔觉咧，都已经拍咗100条片噶咯。点解谂住拍几条片，无啦啦拍咗咁耐咧？系因为多谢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啊！我初头谂住拍几条片咧，当记录低自己嘅玩具咧，啲汽车啊嗰啲咧就收档啦。咁但系大家都一直去支持啦。咁因为咧，我呢啲咁嘅频道咧，嗱又冇乜即系又小众啦，冇咩人睇啦，又即系唔系潮流嘢啦。而家疫情又唔可以出去玩啦，咁但系咧，都继续拍啦。咁而且广东话都冇咩人睇啊，呢啲讲英文又好鬼多人啫。咁呢一 part 咧，我想讲做一啲互动嘅嘢啦。咁唔好净系得我讲啊，咁大家我又唔想咁闷啦。咁我想大家都买咗一啲玩具气枪噶，咁咧想分享一啲。你哋自己嘅相，今集咧，我想下次会拍一条片咧，就系每人俾一张相我，我集齐100张，咁我就会出一条纪念册嘅 video 俾大家互相去睇翻或者互相交流，去做一个呢啲嘅互动啦。咁每人俾一张我够噶啦，还打还影嘅，1920/1080P 或者以上，唔好太大，唔好太蒙就得噶啦。咁手枪就步枪，下次先，咁咧就 email 俾我啦。好，最后一 part 想讲翻，嚟紧咧都会想多啲同网友互动啦，咁可能拍片啦，或者系你哋俾一条，即系我假设啦，即系初步咁谂啦，可能15秒以内嘅短片，你哋觉得自己拍嘅，咁 send 过嚟，咁可能我 group 埋做一条视频诸如此类啦，或者可能 live 嘅，我都未试过玩 live 嘅，可能吹水或者做。问答啊，呢个我未应承到大家啊，咁诸如此类啦，咁如果有啲咩新嘅 idea 可以向下面留言啦，咁我就觉得闷咗啲咯，即系可能玩得耐啦，尤其是即系老手有时系玩啲品牌啊，玩价钱贵嗰啲咧，咁我觉得就冇乜意思，咁多啲新手或者年青人啱啱接触咧，我谂多少少创意咧，唔好净系一味讲品牌，边只稳唔稳定先咧。可能是不同玩法，或者是第日有机会可以出去打场 game 都挺好啊。好，那我讲到这个位置啦，下次见，拜拜。